自家種植嘅呢個雞蛋果咧，雞蛋果嗱要修剪嘅呢個香水檸檬嗱，修剪過後，豆絹花都要成日修剪啊！呢個嗱香水檸檬，呢個白心嘅番石榴，而家修剪係長白心嘅呢個就百香果。百香果咧就又係要修剪嘅，唔可以太長嗰個嗱，要包實佢。如果唔係啲果韌係會食嘅嗱。百香果會爆花啦，有公有授勳嘅公啦，又唔係有啲又冇結果嘅。就算係爆花，但係佢冇嘅。有啲爆花，咁有啲有爆花，有嗰啲授勳嗰啲咧，就整一棵就磨落去另一個冇嗰啲公嗰度，咁就佢就會結果噶啦。嗱，呢個百香呢爆咗花啦，就唔見到佢有啲授勳嗰啲，即係好似黃嗰啲色嗰個。咁有咧就搣拎啲去其他啲爆咗花啲公嗰度唔好磨，佢就會結果噶啦。睇先，喺呢度咧，百香果要包實佢啦。呢度嗰度係包實佢。呢度呢棵咧就係大樹菠蘿嚟嘅，呢個種咗棵大樹菠蘿，長到好高啦。大樹菠蘿有啲提子啊，好似有紅提嚟嘅。之前有棵種嚟種去都種唔晒。呢啲芋頭要修剪，嗰啲葉咧，呢啲梗啊曬乾咧可以愛嚟炆餸。呢棵黃皮咧，我成日修剪嘅，因為佢遮住晒啲，即係唔想佢長得太高啊，同埋遮住晒啲 CCTV 咧，係咯。呢度百香果包實佢。嗱，呢個無花果就咁樣插落去就生噶啦，生根啊！我哋係響即係啲親戚嗰度有啲係種到嘛，搣一棵插落嚟就種，嗱幾年後就咁高啦。呢啲係紅心番石榴，成日要修剪㗎，長高咧修剪佢，跟住就爆開咧，佢就會好多果出嚟㗎啦。嗱，呢度都有，咁佢成日要修剪啊，我等佢長粗嗰個樹根啊。呢棵龍眼都要修剪嘅，摘晒啦。今年算開得好㗎啦，開到全好多爆花啦，係咯。呢個龍眼就係石劫龍眼嚟嘅，睇先。呢啲百香果藤，初又驚佢唔生，所以種多幾棵。原來佢種生咗之後就好誇張啦嚇！羅漢松啊，因為水喉啊甩咗個灑水嗰個乾咗。好，呢度嗱豆絹花我修剪啦。之前就好高啦，長到爬到窗嗰度。而家我就希望保護到啲窗，咁啊修剪矮啲，等佢最爆個花啦。唔需要太多水嘅，但係佢又要有啲水分。咁係